真係估唔到一夜之間喺我哋深圳北，亦即係我而家所在嘅馬鞍島買樓置業係一件咁容易嘅事，只需要當年一半嘅價錢就可以買到啦。最細嘅單位咧，只需要100萬出少少頭，仲送埋車位、送埋家電嘅3大件套俾你。你覺得呢個價錢夠唔夠筍？而且無論從佢嘅地段、價錢以及小區嘅物業嘅品質，我都稱之為佢係馬鞍島上性價比綜合最高嘅一個樓盤。呢個屋苑俾到我哋嘅情緒價值係最高嘅，咁從佢嘅下沉式會所就可以體現到出嚟。咁配備有健身房、書吧天地、我哋嘅恆溫游泳池同埋我哋嘅疊水園景，每一步回家都係一種尊貴嘅感覺。小區嘅品質高唔高，睇我哋嘅呢一個停車場就知啦。我哋連呢個停車場都做得非常之有尊貴嘅歸屬感，你朋友過嚟都有晒 face 啦。每一棟都有唔同嘅特色架空層設計，品質真係夠晒高啊！咁我哋而家嚟到佢嘅樣板間，呢度賣緊個戶型咧就79、89同埋105嘅。咁我哋而家所在嘅板間咧係105方嘅。呢個戶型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一個超級大嘅橫廳。嗱，睇下呢個空間感係咪好正啊？而且嘅話咧，佢呢邊仲有一個超級大嘅長陽台啊，望出去嘅 view 都好正㗎。咁呢個戶型咧，佢雖然面積唔大，但係佢俾到我嘅空間感咧，我覺得係可以震驚到我嘅，因為佢每一個地方設計到出嚟嘅空間感，我覺得完全係 OK 㗎嚇。咁大家最關心嘅話咧，就係呢度嘅交通同埋配套啦。配套而家下面嘅所有嘅一啲生活設施咧，基本上都係齊全嘅，平時所要用到嘅嘢係 OK 嘅。咁交通咧，800米就係我哋嘅地鐵口，1.5公里就係深中通道嘅出入口啦。咁無論你去返香港啊，去到珠三角嘅其他城市咧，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好啦，對呢一個島上嘅想做島主嘅朋友喺評論區留3個咯，我將呢邊嘅詳細資料 send 俾你。